職人路上必遇課題。唔炒人就係好老闆？哈？主管雙重標準，講了等於沒講。阿頭搞針對，係咪職場欺凌先？風水情緒垃圾，我頂唔順啊！職場奇怪日常，多角度分析領袖心態。論盡怪領袖。大家好，我係 Carol， 歡迎嚟到論盡怪領袖呢個節目。喺我哋身邊嘅有領導力培訓學院院長呂慶雄博士 Otto， 中間呢有我哋今日嘅嘉賓啦，叫阿 Ben。咁佢今日分享嘅題目呢，如果要命名呢，我嘗試咁講啊，係花花草草，色即是空。咁阿 Ben， 你今日帶咗啲乜嘢？喺你銀行界裏邊有20幾年經驗，可能管理唔同嘅分行都會見到一啲嘅怪嘅現象咧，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好，大家好啊！咁喺過去一段時間啦，自我畢業以嚟都喺銀行界嗰度去做嘅。咁啊，初會係一啲前線嘅一啲銷售嘅角色啦，咁後尾就去到一啲前線嘅管理嘅角色啦，係啦，咁去到最近就去咗一啲中後台啦，負責一啲策略性嘅一啲策劃工作。咁喺過去呢個20多年嘅一個時間裏邊咧，其實都見盡銀行界係一個阿 Carol 你形容得好好，係一個花花嘅世界，係啦，咁啊咩嘅奇怪嘅現象啦都見到嘅。咁啊因為銀行界正如我諗大家都可能喺過往都可能有聽過，銀行界係一個非常繁華，但係背後又有些少黑暗嘅一個世界嚟嘅。咁啊，我喺我過去一段工作裏邊咧，其實見得最多嘅不外乎都係兩類啦嚇。咁第一類就係大家嘅複雜性嘅一啲關係嘅一啲事情，我哋會見得到係啦，特別係男女關係啦，係啦。咁另一類咧就係一啲金錢類嚇，金錢上一啲嘅情況，我哋都見到。咁今日都同大家帶咗啲我親身嘅見證啦即係喺我嘅管轄裏邊，或者係我初期做一個銷售嘅角色裏邊啦，見到嘅一啲比較普遍嘅現象啦，還記得啦，喺大概10年前度啦，咁我都仲係一啲銷售嘅角色。咁喺同一間分行裏邊，咁喺日常嘅一啲我哋銷售嘅角色裏邊咧，係日常係非常之大壓力嘅嚇。大家都知道銀行係主要係一啲做一啲銷售產品業務為主嘅，咁啊包括一啲投資啊，包括一啲保險啊，林林總總咁樣啦。咁當時咧，其實啱啱轉咗去另一間銀行裏邊，咁就喺培訓嘅當中就識咗一位同事啦。咁嗰位同事係女同事嚟嘅。咁佢就為人嚟講就非常之無可可親嘅，亦都係好 friendly， 係啦，咁啊甚至係好 talkative 嘅，係啦，係好 charm 嘅一個女士啦。因為佢本身咧都已經係有2個小朋友啦，一個比較年幼嘅孖仔嘅情況，咁但係卻係啱啱離咗婚冇幾耐咁樣，咁所以佢就一齊入呢間銀行啦，一齊做培訓啦咁樣。咁喺培訓當中，發覺呢個女士其實都十分之即係 friendly 啦，同好多人都好容易混熟嘅。咁落到分行嘅時間，咁啊正正又同佢同一間分行啦。落分行嘅時候咧，佢嘅成績好快就已經係好突出㗎啦，已經。咁所以咧喺佢啱啱入職嘅時間咧，成個工作咧係非常之順利嘅。咁但係當中咧，我哋又留意到佢個人咧比較大情大性嘅，係啦，性格開朗啦，頭先講過。咁佢咧就會係即係同啲客人咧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溝通嚇。咁唔單止同客人好溝通啦，同同事都係一個好緊密嘅一個溝通嘅關係。咁但係成日見到佢咧，就可能好快咧就同啲客人咧有一個好緊密嘅一個關係，咁所以做生意起上嚟咧都特別容易嘅。咁同一時間啦，有時候我哋銷售裏邊啦，都頭先講過，我哋都好大壓力嘅。咁好大壓力嘅情況底下，我哋會點樣抒發咧？咁樣咁不外乎2種嘅啫，都係可能見完客或者係喺每日放工嘅時間就同啲同事吹下水，係啦。咁亦都係大家分享下嗰日嘅一啲成功經驗又好，或者銷售嘅經驗都好咁樣啦。咁多多少少都有成功，亦都有失敗啦。咁喺失敗裏邊咧，其實佢會不斷可能去分享翻個客人背後有啲咩嘅故事啊咁樣，咁係都好精彩嘅。咁精彩嘅情況底下，佢當然唔淨止係同我哋分享啦，係啦，咁就同老細會分享啦。
咁個老細就會特別 take care 佢嘅，因為佢喺我哋成條 team 嚟講咧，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叻啦，或者係好出眾嘅一個同事啦咁樣。咁但係佢久而久之啦，當佢同我哋同事混熟嘅時間，同佢老細，即係我哋老細，其實佢嘅關係咧都越嚟越密切。特別係咧，當佢當日失敗咗一啲銷售嘅時間咧，佢係特別咧係會衝入老細房咧，係會做一啲好詳細嘅分享嘅咁樣。咁每次咧都哭哭鬧鬧咁樣，佢大情大性嘅，係啦，佢好成功嘅時候就會同好多同事好開心咁分享，甚至請成間分行去食下午茶咁樣。咁但係同一時間，佢當佢嗰日唔係好如意嘅時間，咁生意又麻麻地嘅時間咧，佢亦都會走埋一邊喊啊，或者係同老細哭訴咁樣。咁老細就會好特別照顧佢啦，因為咧其實佢係頭先講過，佢都喺我哋嘅分行裏邊咧，都係一個好標炳嘅一個同事。咁老細特別係需要監單佢啦，需要再鼓勵佢多啲，令佢快啲去忘記失敗嘅經驗，然後再重新上路。咁但係久而久之咧，我哋發覺佢哋分享嘅時間咧就越嚟越長啦。咁唔單止係咁，我哋甚至乎因為上司嘅間房咧，其實係一間玻璃房嘅。咁有時我哋都會求教下我哋上司，究竟呢個客究竟點樣去做銷售，或者點樣去切入去做一個銷售咧咁樣。咁好多時我哋都係好 common 嘅，銀行界係大家都除咗我哋幾個同事一齊圍埋去傾之外咧，都會問下老細意見。咁但係我哋又見到呢位同事好比較特別嘅，咁除咗頭先話同老細分享佢嘅每一日嗰個情況之外咧，都會係即係特別喺老細前面咧，就可能都會求教究竟點樣見客啊，甚至傾下其他閒偈啊，就會傾得比較多嘅。咁老細房頭先講過係啲玻璃房啦，咁見到晒裏邊嘅，咁我哋見到個同事係越嚟越親昵嘅喎，同老細。當入咗職冇幾個月之後咧，我哋見到佢同老細係講緊佢哋嘅肢體語言啊，我哋見到係越嚟越親昵啦。咁係啊，每日返工可能會遲少少咁樣，或者放工又會早少少咁樣。其實我哋作為成年人啦，都唔係即係太介意嘅，或者我哋都唔會即係特別喺呢啲地方去度做文章啊，或者點樣。再過一段時間，我哋甚至見到有個同事返工咧，就住喺老細附近嘅。咁個老公車個同事返工嘅時間咧，見到啱啱個女同事同阿老細就係喺晨早嘅時間就一齊落樓，一齊搭車，一齊返工咁樣。咁撞到正。係啦，冇錯，就係見到有咁嘅情況咁樣咯。咁亦都影埋相嘅。呢啲即係唔係講緊係咪㗎？即係會唔會認錯人啊？咁樣咁，甚至乎會唔會同事係自己誣蔑呢啲嘢咧，自己作咧咁樣。咁原來佢影埋相嘅，咁後尾就喺我哋分行裏邊啲群組就瘋傳啦，咁樣啦，係啦，就好精彩嘅。喂，先等等先，阿老細係結咗婚未嘅先？係啦，講到呢度啦，老細結咗婚未咧？老細其實結咗婚嘅，係啦。不過點解佢可以喺佢屋企出現咧？個女同事咁樣，原因因為個老細嘅老婆同埋一對仔女啦。咁原來啱啱移咗民喺加拿大1年㗎啦，已經係啦，1年㗎啦已經。咁所以就比較空閒嘅老細都，咁所以事實上就好似係有少少即係造就咗呢個情況發生啦。咁但係回顧翻嚟講，我哋都見到即係整體嚟講係女同事本身係可能係求教老細嘅心情入房嘅，但係可能即係接觸裏邊比較頻密啦，加上佢自己可能又比較得閒啦，因為頭先講過女同事離咗婚，得對孖仔，本身都有工人湊嘅，咁所以佢就比較空閒啦。咁所以我哋見到就似乎兩邊都比較寂寞啲嘅情況底下，就好似醖釀咗啲事情出嚟啦。咁當然啦，最後淨係眼看見就見到佢哋一齊落樓咁，但係即係實際上係發生咗啲咩咧？咁總之喺分行裏邊嗰個演變嘅情況，或者個謠言就越嚟越演越烈咁樣咯。呢位女士其實佢由開頭係講公事嚇，慢慢入老細房。唔知係咪閂埋門啦，跟住就越嚟越頻密啦，去到可能去咗邊咧，引致到其他同事都會唔知道同老細可能都一齊唔喺 office 嘅時候，甚至乎哎呀真係咁唔好彩，淨係好彩啦，俾人撞正影埋相，哇咁都好難堪啊！即係我諗，即係男女都好難堪。不過呢一啲嘅叫做桃色啦，喺銀行界其實都好似好普遍。係啊，呢個都好似冰山一角嘅事啫。工作生活一定會有唔係男啊女噶啦。呢個我就會問一個問題啦。我哋站喺嗰位
攞翻個 case 嚟講啦。嗰位女士唔講啦，因為呢個比較難處理嘅一個問題，即係佢個人嘅性格等等各方面。但係作為一個上司，假設你喺佢個位置裏邊，你點樣避免咁嘅事發生咧？即係呢一個反而係我哋平日冇事發生嘅時候，你真係要去預備嘅。因為個問題就係呢一位嘅上司其實就係同呢位嘅下屬最初係冇乜嘢，係好公事好正常嘅，慢慢條界線變得模糊，咁個人嘅感情啊各樣嘅嘢投入咗落去之後咧，就越踩越深啦咁樣。咁呢度我會即係睇幾樣嘢啦，即係如果我哋作為即係我諗信徒喺職場裏邊，你都經常面對到呢啲嘅試探、引誘或者機會，我唔知你點樣形容啦。咁你點樣防止自己越陷越深咧？咁呢個其實係重要要留意㗎啦。信徒群體或者係教會圈子都有嘅，坦白講，就算係肢體嘅接觸、身體嘅接觸，即係咁講啦。教會群體都係講關係㗎嘛。好嘅關係，我哋有身體上嘅語言、身體上嘅接觸，開始嘅時候覺得冇乜嘢，但係慢慢你覺得好唔妥嘅時候，咁你會點樣咧？咁跟住教會圈子仲有一個問題喎，如果嗰個係一個牧職人員，好神聖㗎嘛。係咪好多人支持噶嘛？即係好多人聽佢講噶嘛？你話佢對你有啲咩嘅身體上嘅接觸，或者係我哋有一段時間講 Me Too 啊嘛，跟住 Church Too 啊嘛，咁跟住有啲 case 大家都自己可以聯想到啦，名人名目，無論係誣告也好，點都好，係有咁嘅事發生嘅，即係嗰個叫性騷擾咁樣嘅事發生嘅。咁個問題就係你點樣嚟到喺未有事發生之前設定界線咧？呢個好老土嘅，不過問題就係我哋太過忽略呢一點咯。啱啊，正正就係頭先我諗講翻個男女主角，其實佢哋嘅初心或者其實好清純嘅喎，大家都係公事上啦，就係可能冇咗個界線啦，同埋人與人嘅接觸係比較容易發生。當一啲嘅關係啊，或者一啲大家互相接觸越多嘅時間咧，正所謂日久生情。即係呢樣嘢確實係需要一啲嘅自我警惕又好，或者一啲比較清晰嘅界線咧。無論喺職場啦，無論喺教會啦，我都好同意Otto教授你所講，即係我哋需要有一啲嘅界線，我哋比較清晰明確，咁以至可以提醒到，即係我哋自己。永遠你係做一個主角嘅時間，你係發現唔到嘅，係旁觀者清噶嘛嚇。咁所以呢啲係好緊要嘅一啲嘅提示點咯，我覺得嚇。係啊，譬如就住啱阿 Ben 講個 case 咧，其實即係而家可能都會多咧，就太空人即係移民嘅緣故，咁可能屋企人安頓咗，或者自己翻嚟工作，或者調翻轉等等。我會問一個問題，係咪需要成個家庭咁樣分開咧？即係我諗呢一個係你對家庭嘅重視程度啊。嗱，我姑且我引用咧哈佛一個即係過世嘅教授Christensen， 佢有本書咧，佢個 talk 好出名嘅，叫做 How Will You Measure Your Life？ 即係你如何嚟到衡量或者量度你嘅生活、你嘅生命。佢對住班 MBA 嘅學生講喺哈佛裏邊，佢話你有3條問題你必須要回答嘅。第一咧，你點樣保證你嘅職業或者你嘅事業咧係為你帶嚟快樂？嗱，香港呢個就好弊家伙啦！我哋有幾多人真係喺職場裏邊，即係你唯一嘅快樂就係出糧嗰陣啦，可能嚇，或者另一個快樂就係講上司壞話啦，係咪？即係有幾可你係覺得你嘅職業係為你帶嚟意義同埋價值，你嘅快樂之源係喺其中一個你自己嘅職業。佢咁樣針對即係呢班係 MBA 嘅學生咁講咧，其實就係即係好多人追求嘅嘢咧，係可能係講緊追求緊一啲物質上嘅嘢。或者咧，頭先嗰個 case 係可能咧，佢個人嘅情緒或者感情上嘅需要，佢有個空隙喺嗰個位啊，咁所以就乘虛而入啦，叫做。咁跟住第二個問題就更加緊要啦，就係咧，你點樣保證咧，你嘅家庭係你嘅快樂之源？嗱，今日其實有啲香港人移咗民咧。咁香港生活咧就好忙碌啦，係咪？兩公婆工作啊等等。好啦，移咗民冇嘢做咧，就朝夕相對咧，嗰個就係衝突資源啦變成。嗱，個問題就係你嘅重視家庭嘅程度去到邊度？個問題係如果你有得選擇，你係咪可以唔選擇分開兩個地方咧？咁樣，咁呢個係一個我諗我哋都要留意嘅。第三個問題咧。就係我諗香港人比較少諗嘅，你如何保證你嘅餘生唔係喺牢獄之中度過？嗱，佢咁講咧，因為喺即係美國華爾街咁樣，其實都好多即係無論係錢銀上面，頭先阿 Ben 開始嘅時候講啊，銀行界係咪錢銀上面嘅問題係嘛？男女之間嗰啲嘅問題咁。譬如我哋睇新聞都有啲 case 係講緊邊個強姦邊個，但係其實佢哋本來係男女，未必一定男女朋友咯，可能即係咩都好啦，好多呢啲咁嘅嘢嘅。但係個問題就係呢一位 Christensen 咧，其實本身咧係摩門教徒，佢講得好清楚咧，
佢話咧佢呢3個問題係嚟自佢信仰嘅。嗱，我會問一個問題，我哋今日即係都會講緊弟兄姊妹喺職場裏邊點樣去做見證嘅時候，我哋原來第一件事就係要即係教導或者幫助鼓勵弟兄姊妹咧喺職場裏面點樣生存。即係除咗喺工作之外，你個人嘅操守、價值等等嘅嘢，你唔好講咁偉大影響，當然可以啦。主要願意你去影響成個職場啦，係咪？但係第一件事原來咧，你係點樣設定防線保護自己先？咁你點樣自己喺呢一個嘅所謂好普遍呢啲嘅所謂性倫理嘅價值上面，你點樣堅持到自己嗰個嘅立場、生活，或者頭先嗰幾條問題，咁你點回答咧？咁？好好啊！我覺得頭先即係3條問題咧，其實個教授都問得十分之重 point，即係其實一般人咧未必會去有呢個清醒嘅時間。我強調係清醒嘅時間，係啦，去反思自己呢3個問題。係啊，咁特別係即係第2條問題啦，即係家庭係你快樂嘅泉源，即係你要 make sure 呢樣嘢咧。今天其實可能大家喺一個最商業嘅社會，或者我哋所謂最花世界嘅社會裏邊咧，其實喺第2條問題裏邊咧係最難去持守啊！咁大家頭先講我哋移咗民嗰啲，即係當你好空虛、好悶嘅時間，無論邊一邊啦嚇，喺外國嗰個定係喺香港嗰個，其實都面對係好大嘅試探、好大嘅挑戰喺當中啦。咁但係即係調翻轉，我又見到銀行雖然係花世界，但係都見到有好多好幸福嘅家庭。咁佢哋幸福家庭嘅來源咧，其實好多時都有個 common 好普遍嘅現象，就係佢哋好有個家庭觀喺當中。佢哋放工咧係立時就翻屋企噶啦，咁樣係啦，或者係星期6日咧就會俾晒時間屋企咁樣。咁呢個無論佢係被監啊定係自願啦，咁但係整體嚟講，我見到佢哋喺個家庭越放嘅時間越多。我諗客觀啲啦，即係當然主觀上梗係最好係自願，最好係家庭俾到快樂，咁然後我哋時間就自願去付出啦。咁但係我哋普遍見到可以量度性嘅話咧，係時間越擺喺家庭裏邊咧越多嘅話咧，其實佢哋嘅普遍嗰個受試探嘅機會的而且確係少啲嘅。的而且確少啲咁當然啦，如果我哋真係願意花時間嘅，我相信大部分都唔會係啱啱所講嘅嗰種小眾，我所謂被監係擺時間喺屋企嘅，我即係都好情願啦。即係以我自己嚟講啦，都係十分情願，十分係願意投放時間喺屋企。因為屋企係嗰個快樂嗰個泉源咯，咁呢個喺現今即係香港咁嘅商業社會咁多誘惑嘅情況底下咧，其實好唔容易做得到嚇，即係隨時要保持一個清醒嘅狀態去諗翻呢一件事咯，或者去反思呢一個位咯，係啊，同埋我哋即係講緊針對領袖，即係話意思係講緊你有權力、有影響力嘅，即係用頭先個個案嚟去做例子嘅時候咧，嗰個老細佢點樣設定界線？點樣喺嗰個位置去到某一個關口嘅裏邊，即係能夠抽身？又或者咧，可能喺個部門裏邊或者個分行裏邊已經有一啲嘅規則，即係講緊係男女啊等等。玻璃房已經好啦，係咪？所以唔會喺 office 度搞震啦。即係個問題就係嗰個位係點做？另外一樣就係即係你點樣去聆聽？因為有啲時候咧，你係老細咧，啲同事見到嘢唔敢同你講，或者唔願意同你講。嗱，呢個就係你個形象問題，唔係你啲同事唔肯同你講嘢，係你 present 出嚟嘅形象咧，可能係高高在上啊，可能你係啱晒啊等等嘅嘢咧，大家同你保持距離咧，遇到呢啲問題咧係唔會出聲嘅。本身作為你係帶領者，你係老細，咁呢個形象係同啲所有同事都係好 friendly 嘅，男男女女都好啦。咁你係同個別都會傾偈嘅。咁又唔同咯喎，咁佢哋可能喺側邊睇到嘅時候，發生事之前提一提你，咁你起碼聽到先啦，係咪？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大家就唔會講啦。咁你嘅結果咧就係你自己跌咗落個坑嗰度，自己都唔知，但係全世界都知，係得你自己唔知啫，咁就好可悲啦。係，今日好多謝阿 Ben 同我哋去分享啦。知道阿 Ben 已經喺花世界裏邊咧，能夠屹立到20幾年，都係一個好幸福嘅家庭，已經係好好嘅樣板啦。咁唔知聽緊嘅你，究竟係咪都清醒啊？又或係你見到身邊嘅同事，又或者你嘅上司，佢個狀況係點樣咧？歡迎你留言俾我哋啊！好啦，咁今日咧就傾到呢度啊，我哋下一次再慢慢再將呢一啲好怪誕嘅現象擺上台去傾，並且咧即係可以由唔同嘅角度正面反面嘅一齊去到分析啦。多謝Otto，多謝阿 Ben。